殘次風波之後 ，Coffee 雖然俾 TVB 炒魷 ，Coffee 重新振作，化危為機。我謝謝現在很多活動還有什麼都加了那個價錢，我很高興。登上搜尋熱話榜，曝光多過以前任何嘅時候，乘勢而上，佢當機立斷轉型。自己可能教完瑜伽收嗰啲錢翻嚟，我係望住啲錢，呢度係我一個月 TVB 嘅人工啊！傾緊啲代言唔係好多錢啊，但係幾萬，你聽到已經係哇，我戶口入邊得可能幾千蚊、萬幾蚊嘅啫喎，突然之間可以多咗好多咁啊！咁你已經係好滿足。一邊教瑜伽，一邊狂接登台 show， 離開大台嗰個月只係得4000蚊月薪，轉眼靠登台教班拍廣告，月入10級跳。原來你唔踏出嗰一步，你唔知道下一秒會係點咯。即係雖然嗰刻好似係世界末日，咁但係原來喺谷底係真係會反彈。我覺得真係因禍得福。到底 Coffee 當初係點樣接觸到瑜伽呢個能夠改寫佢命運嘅一種運動？一開頭去玩瑜伽，我係玩咗1-2堂，咁啊覺得既然玩瑜伽你又要俾錢，咁你學做老師你都係俾一嚿錢，咁不如學做老師自己再教自己好過啦。機緣巧合下遇到第一個學生，喺嗰陣時我係攞到好大嘅滿足感，係以前從來未有過。咁我嘅自信心就喺嗰一刻開始 build up 咯。Coffee 唔再匿喺邊緣，而係正式跳出娛樂圈主場，建立自己風格嘅人物定位。圈內嘅朋友越來越多，質素亦有所提升，非富則貴。而最矚目嘅就係一位叫做上海仔郭永雄嘅神秘男人，有錢有勢有戲劇感。上海仔喺澳門為 Coffee 搞咗一場25歲嘅生日會，送咗一匹馬叫做上海咖啡嘅俾 Coffee， 安排直升機見面、私人會所晚餐、豪華跑車許諾。佢哋嘅關係不言而喻。但係 Coffee 一直保持低調，對外稱兩人只係朋友，後來更明確表示生日會後冇再見面。我哋見過2次啫嘛，都唔係朋友。呢一段關係曖昧而真實，帶嚟短暫嘅浮華。當人人都以為 Coffee 終有一日會釣金龜嫁個有錢人，有邊個估到最後佢老公竟然要靠佢食軟飯？